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肉丸意大利粉。呢一個咧帶飯系列又出現啦，因為你可以做咗個肉丸啦，煮晒啦，有個汁啦，跟住咧你撈飯又得，撈意粉又得，好方便得。即刻開始啦！好，首先咧，我哋搞咗個肉丸先。肉丸咧，當然咧就係兩款肉去做啦，一款咧就係牛肉啦，一款咧就係豬肉嘅。咁啊，你可以咧一半一半咁樣啊，但係今次咧我就用多咗少少豬肉啦嚇咁樣。咁啊，呢一個咧我哋可以撈埋佢啦。咁啊，撈啲咩咧？呢一個咧就係嗰啲調味料啦。轉頭咧逐個講啊嚇。OK， 好啦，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洗一洗隻手先。嗱，我已經係洗咗啦。咁而家我哋可以撈個肉丸咯噃。攞個大兜，跟住咧將你啲肉咧放落去，然後落咗鹽先，落咗少少胡椒粉，跟住咧你就可以攣埋佢哋啦，輕輕咧撈佢先 ，OK， 跟住落呢一個蒜蓉，好啦，跟住咧落雞蛋啦喎，哇，呢用開手啦，咁用手整鬆嗰個蛋佢啦，跟住我哋撈一撈先，把啲蛋咧索一索落嗰個肉度。跟住麵包糠 cheese 呢個係一個帕瑪神芝士啦 Parmesan cheese， 撈佢啦再。如果你係唔食呢一個芝士嘅話，可唔可以唔落咧？可以嘅 ，OK。咁但係咧，你個麵包糠咧就要加翻多少少啦。好，最後落多少少呢一個生粉。好啦，橫掂有個盤喺度，我哋就即刻開始咧去整呢一個肉丸咯喎。嗱，大細係幾多咧？我就覺得咧，好似乒乓波咁大，咁差唔多 OK 噶啦。唔好太大，因為咧太大嘅話咧，你要煮好耐嘅。OK， 煮好耐咧，你入邊唔熟透咧，咁啊唔好玩啦。因為你煮咁耐咧，又要唔可以太大火，太大火呢啲肉又韌喎，係嘛？咁啊唔係太好啦，又要好耐時間。我哋咁趕，全香港都好趕噶嘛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唔好搞咁大啦。OK， 咁啊 size， 咁繼續噶咯喎。好啦，咁啊搓完咯噃，咁啊大概咧呢個食譜咧，你做到20粒到啦，4、5係啦，20粒嘅。我哋做完呢個肉丸之後咧，就一定要放落雪櫃度嘅。有幾個原因啦，放咗落雪櫃咧就可以實淨啲啦，咁啊煮嗰陣時冇咁容易散啦。第二咧就係我哋放咗芝士噶嘛，所以咧一定要放落雪櫃啦。第三，呢一個咧生肉丸啦，咁啊放喺呢一個雪櫃咧安全少少嘅，因為咧你有機會唔係即刻做 ，alright？ 咁如果唔係即刻做嘅話咧，就更加要放雪櫃 ，alright？ 我哋放咗落雪櫃先。好啦，放完雪櫃，我哋做汁咯噃。我哋咧要切一切個洋葱先。咁呢度咧，我哋要將佢切粒嘅，嗰個定又唔要啦。好，切好晒。突然間諗下咧，我哋呢一個餸菜咧，好嘅地方咧就係真係冇乜切剁嘅嘢喎。切完個洋葱，你頂籠可能係嗰個蒜蓉你要搞一搞啦。但係其實咧，我覺得如果你唔介意咧，你可以用嗰啲一啱嗰啲蒜蓉嘅都得。當然，我絕對 suggest 你係用新鮮嘅蒜頭咧，因為呢個味道係完全唔同嘅嚇。OK， 咁我哋咧切完呢個洋葱之後咧，我哋基本上咧就可以煮嗰個汁噶啦噃。Let's go！ 好啦，呢個時候咧你就去煲一煲滾水，因為咧我哋要用嚟烚呢個意大利粉噶噃。嗰個滾水咧當然要落啲鹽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哋就用一個平底鑊啦，最好咧有埋蓋嘅，因為咧呢一個平底鑊咧去做呢一個肉丸咧就係最好嘅，可以放得多啲啊。OK， 有蓋咧就係可以等佢又係容易啲熟嘅，咁同埋啲汁唔會彈嚟彈去啦嚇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燒熱咗嗰個平底鑊啦，我哋放啲牛油落去，哇正啊！轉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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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當然你咧可以唔好似我咁懶啦，成嚿即係牛油切斬落去，你哋咧可以切細粒啲，咁佢會溶得快啲啦，咁樣咁就均勻少少啦。好啦 ，OK 啦，差唔多，我哋咧落我哋嘅洋葱粒先，兜一兜佢，咁啊等嗰啲牛油上咗啲洋葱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要將嗰個洋葱咧煮到呢一個半透明㗎，咁啊千祈咧就唔好煮到佢變焦糖化喎，因為咧我哋想要翻嗰個volume啊，即係有翻嗰個點樣講啊？volume 係咩？volume 係
volume 係容量。總之咧多啲啦，你煮細咗佢咧，即係變咗焦糖化咧，佢係會縮小咗嘅。我哋就唔想要呢樣嘢啦嚇。OK， 用緊咧係一個中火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放我哋嘅蒜蓉咯，炒一炒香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嘅罐頭番茄咯噃，我哋用呢個罐頭番茄咧係一個叫做 passata 嘅類別啦嚇，咁即係話咧嗰啲番茄咧係打爛晒嘅 ，OK？ 因為咧市面上咧會有一啲罐頭番茄咧係一粒粒，咁但係咪唔可以用一粒粒嗰啲咧 ？OK 嘅 ，OK？ 然後我哋可以較翻個細火，慢慢煮一煮嗰個汁。嗱，有人可能咧會見到咁啊，即係 tomato sauce 咁樣，有少少唔同嘅噃。嗱，喺街度咧買嗰啲罐頭 tomato sauce 咧，好多時咧佢哋都係已經做過嘅，即係調過味嘅。咁於是乎咧嗰個味道咧就唔係原本番茄嗰個味道。咁呢一個 strained tomatoes 咧，即係 passata 啦嚇，咁佢哋咧就真係冇調過，就咁將嗰啲番茄搞爛咁樣就攞俾你食㗎啦。咁所以咧其實都好接近原裝番茄㗎啦，已經。咁我哋建議大家咧，如果真係做呢個汁嘅話，就用呢個 strained tomatoes 啦嚇。跟住我哋要放其他調味料喎，因為咧今次咧我哋做一個港式嘅番茄醬嘅，咁我相信咧大家嗰個味道係會中意食多啲㗎嚇。好，冰糖啊，跟住咧係有生抽嘅，仲有老抽添，真係㗎。茄汁。記住，呢個係港式味道啊嚇！千祈唔好俾你啲意大利 friend 睇到，澀汁添。哇！跟住我哋會落少少雞湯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去煮嗰個肉丸嗰陣時咧，我哋需要少少時間啦。咁有機會咧佢哋會蒸發咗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要落翻多少水分咧，俾啲空間佢蒸發。OK， 好啦，攞啲咯噃，跟住攪一攪勻佢啊！如果你唔中意落雞湯，落水都 OK 嘅。咁但係嗰個味道咧，你就要自己調校翻啦。冚翻個蓋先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攞翻嗰啲肉丸出嚟，然後咧同嗰個汁咧一齊煮啦。好啦，我哋咧個肉丸攞出嚟咯噃，我哋可以咧放落去個汁度啦。咁而家嗰個汁咧，點解冇動靜咧？因為頭先落咗好多液體啊嘛，咁佢係未煮滾嘅。但係我哋都唔想佢咁快煮滾彈嚟彈去啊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會較細火，然後咧就放啲肉丸落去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較呢一個中火，跟住我哋咧就可以同一時間咧就係煮呢一個意粉嘅。嗱，意粉咧就睇下你用邊一隻啦。咁通常咧都係 between 10分鐘至到12分鐘度咧，啲乾嗰啲意粉咧就煮好㗎啦嚇。咁我哋呢個肉丸咧都係同樣時間嘅。不過點解我要一齊做咧？都係想慳啲時間，即刻咁樣可以一齊咁樣食啫。但係如果你係想分開做嘅，冇問題㗎。意粉唔需要而家即刻做啊嚇。咁你呢個肉丸咧，你可以而家煮10至到12分鐘咧，佢都 OK 啦。但係一定要冚蓋啊嚇。咁意粉咧，你可以做完個肉丸之後咧，先至慢慢煮個意粉都得，因為嗰個肉丸你可以翻熱嘅。OK， 仲有咁點解我哋要喺嗰個汁嗰度煮嗰個肉丸咧？就係因為咧嗰啲肉嘅汁液啊，即係嗰啲味道咧，可以落埋嗰個番茄汁嗰度，哇 ，perfect， 好好味嘅一個汁。Alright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等一等，咁我就煮嗰個意粉啦。好啦，呢個肉丸咧，我哋煮咗12分鐘，咁嗰個 pasta 咧，亦都係已經係煮好咗噶啦。嗱，蓋冚住啦，但係咧都要提一提你啊嚇，嗰啲咁樣嘅茄汁咧係會彈嚟彈去㗎，都 alright。咁我而家熄咗火噶啦，打開度望一望先，哇，個蓋都有啲嘢啊，啲汁已經彈晒周圍都係啦。OK， 嗰啲肉丸咧 ready 噶啦，食得噶啦喂！食嘢啦，耶！哇！首先梗係夾少少意粉先，我哋好多汁，當然你可以落多啲啦。跟住一粒肉丸，perfect！ 食嘢，個汁啱啱好，同個意粉好夾。好啦，要俾大家睇一睇，嗱個肉丸係熟㗎。
12分鐘就 OK 㗎啦。好味，正。嗱，如果咧你想個肉丸咧個味道再好啲嘅話咧，你可以煮完呢個肉丸之後唔好即刻食，然後攤凍咗之後咧放落雪櫃，由佢過一晚夜喺雪櫃入邊，然後咧佢出嚟咧個肉丸咧個味道係更加好食㗎。再煮翻嗰陣時啊，所以我隔一夜咧係好味好多嘅。咁但係而家即刻食又得唔得咧 ？Of course， very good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再食。